大家呼吸真係要學嘅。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不如你都試下而家深深吸一口氣，然後咧留意下你嘅呼吸停留咗喺邊個位置，可能喺呢一度，又或者喺呢一度嘅。我哋咧平時日常冇意識地呼吸，只係用咗個肺容量30%，變咗一般我哋嘅呼吸都係淺同短嘅。透過轉化式呼吸，係有意識地去調節呼吸嘅節奏同埋嘅深度嘅，令到我哋咧可以深呼吸地去到我哋呢一個下腹嘅位置。咁點解要吸到去下腹嗰度啊？轉化式呼吸係有3個階段嘅功能嘅。第一嘅就係清空我哋嘅呼吸通道啦。我哋平時日常呼吸啦，可能都唔為意呢度咧有好多嘅阻隔嘅。咁我哋第一時間就要好似清理咗、清洗咗個呼吸通道，令到呼吸可以更加暢順，吸入更加多嘅氧氣去滋養你嘅身心啦。第二呢，當我哋進行有意識嘅轉化式呼吸，係可以去到潛意識清理咧一路以嚟積聚咗嘅情緒、能量同埋壓力嘅。第三呢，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嘅精神狀態咧維持更加敏鋭啊，記憶力更加好。咁所以呢，有意識地呼吸對我哋嘅身心係有好大嘅功用嘅。咁當然有用嘅嘢，梗係要好好學習啦。